其實消費者權益嗰度，我哋覺得相當大問題嘅。如果唔係，我哋都唔會急住咧要去列嗰個表。當然啦，有朋友就話啊，表一表二啊唔好啦，咁點又話擠高咗，即係表一嗰啲擠高嘅價根本多餘啦。我哋就係要最多嘅資料去確保市民係得到全面嘅信息去作出選擇。淨係政府得把口，唉，你好小心咁去話，你要好小心，好小心，有鬼用咩？係一樣都係會有人呃你㗎嘛。同埋佢已經講到明嘛，佢唔會幫你封蝕本門㗎嘛。我哋明啦，但係個問題係你得把口講有鬼用咩？同埋你見到咧，今次咧每一個政府部門咧，其實都係非常之小心，你就可以諗到後邊嗰個利益嘅龐大到點，同埋佢哋個律師團隊係強到點。你諗下，今日我先聽完先打咗個突，原來發展局仲要 send 封信話，我會寫你呢啲資料啊，好唔好啊咁？即係等於記者朋友會登嗰幅相，仲要俾你睇睇，喂點啊？得你幅相夠唔夠靚先咁？即係我覺得已經係去到咧，即係小心到係你可想而知後邊嗰個龐大嘅力量係邊，同埋我覺得政府其實有好多時候即係一直嗰個好多朋友都講咧嗰個人體遺骸嗰樣嘢，其實咧一直都係好多嘅地帶嘅一個爭議，但政府同對手爭論咗咁耐，到今日我哋仍然見唔到有任何係真係會訴諸法庭嘅跡象，冇嘢㗎。我話你係女人，你話你係男人，咁你又拗到下年都冇用嘅，冇分別㗎嘛。你又唔肯驗，我又唔會驗你嘅，我又冇權驗你，咁點啫？即係所以呢一樣嘢係其實到今日都係唔能夠接受。咁所以咧，即係我覺得政府有啲嘢唔可以逃避喎。唔該你真係1、2、3你就去法庭。即係我成日都係講一樣嘢，就係佢贏又死，輸又死。贏係點咧？贏咗官司即係話咧唔可以擺到人體遺骸，咁即係話而家全部違法，你個個攬住骨灰龕咪去你嗰度咯，咁咪真係翻版雷曼啦。佢輸又大鑊，就因為全部都可以起啦，即係話你人體遺骸原來係代表係唔包骨灰龕嘅，即係冇事咁啊，個個可以狂起。即係其實佢兩邊都死嘅，咁所以但係我哋到今日都係講過一句，就係有啲嘢你避唔到嘅話，係咪真係應該採取適當嘅行動咧？咁我諗居民呢度有好多個代表啦，包括即係有啲我問心講句，我細個即係唔好話細個啦，即係我都唔細啦，即係我都未去過嘅好多村落咧，其實都受到好大嘅影響，甚至係一啲咧偏遠嘅地方要行個零鐘嘅都唔放過。咁所以咧，即係譬如話今日係啦，隔龍村嘅朋友啦，跟住赤麗坪啊等，有啲咧已經即係叫做半個成功嘅個案咧，其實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即係起碼佢收翻笪地，其實係即係你哋都被折磨咗好耐，而佢哋都真係訴諸到最後都係要揾傳媒嘅朋友咧幫佢哋。出發聲，佢哋先有機會翻身。咁希望大家咧嗱，我就要走先啦。但係希望各位記者朋友都可以問佢哋嘅個案。今日係好多代表喺度啊，新圍村嘅又有係咪？咁希望大家可以分享一下。咁亦都希望可以互相協助一下，因為有啲朋友仲繼續爭取緊，但係我哋希望有一啲係即係成功爭取個案，可以大家分享下。咁呢度交翻俾你哋啦，好嘛？唔該。